去闖心動之旅，追求卓越關愛社會，讓我說聲 Proud to be a 煙心人。天的心未怕會跌倒，每個挫折也會是成功的預告。煙心人放眼世界探索地球，懷着好奇遊歷宇宙，一次有手牽手。去闖心動之旅，追求卓越關愛社會，讓我說聲 Proud to be a 煙心人。我係完全覺得咧，好似見證住一個BB嘅出世，因為呢一首歌咧，其實係副校長啦、老師啦一齊去諗點樣構思我哋想要一首乜嘢嘅歌。收到份歌詞嘅時候，我哋都已經係好滿意嘅。譬如話茁壯成長啊，要有創意啊，唔怕失敗啊，等等呢啲，其實全部都係我哋周衍森小學嘅辦學理念啦。同啲同學講啊，你哋諗下平時返學開唔開心㗎？作為學校嘅代表喎，可唔可以俾人感受到衍森人嘅嗰種活力啊？今日我覺得真係好興奮啊！將我哋嘅衍森人嘅理念咧，完全展現到出嚟。